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廉亭嘅4人總監啦。今日位處喺我哋嘅榮華廳呢個觀音嘅主題區，咁呢度係可以插香嘅。咁你見到有一座好靚觀音娘娘啦，咁跟落嚟睇一睇先。嗱，呢度嘅特點係點呢？有中西合璧嘅元素。點解？好多人話睇我哋玫瑰園好中意，但係唔可以插香喎。咁我哋呢個禮堂咧就包含有似西式啦，但係我哋係可以插香，擺面都係觀音娘娘嚟嘅。咁嗱，見到我哋現場呢度咧有啲係西式嘅凳嘅，呢度有啲特點。我哋呢度啲雙人位啦，有4人位啦，4人嘅複式嘅單位。有冇諗過人生你好想買一間複式嘅樓？原來長生位都有呢個選擇嘅。我哋俾到好多唔同嘅款式啦、選擇啦，俾我哋客戶揀，咁有一款咧係會啱嘅。嗱，睇到呢度，如果大家想現場嚟參觀，好簡單啦，只要 click 下條 link 去預約我哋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團隊咧，我哋係點對點去接你嚟參觀嘅。咁而重點就係啦，我哋嘅私人地方咧，記得必須要預約咗先嚟參觀喎。咁嗱，想睇得更加多咧，嚟緊我哋不斷仲有好多集去介紹嘅吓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喺度感謝啊 Jenny 啊，同埋你個團隊。多謝 Jenny 你啊，唔該晒你。It's a very well-serviced company。非常之多謝佢嘅速度同埋效率，服務真係非常之好。會將我哋嘅疑問去一解答啦，佢解釋得非常之好。An extra round for me as the white guy who didn't understand it the first time. That is an element which is very unique。咁 Jenny 真係好好喎。佢喺度了解到我哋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根據我哋個 background 去同我哋度身訂造一個合適我哋嘅產品。